多謝大家今日嚟我同 Florence 嘅婚禮啦。咁因為呢個疫情咧，所以我哋搞咗一個好少人參與嘅結婚儀式。在座嘅各位啦、父母啦、親戚朋友啦，都對我哋嚟講係好重要嘅。人嘅一生咧，其實會有好多唔同嘅成長階段啦。好多謝一直陪住我哋，我同 Florence 成長嘅各位啦。喺我哋人生結婚呢個重要階段，再一次見證我哋人生嘅成長。疫情下，各位依然都上面出席，多謝曬大家。冇咁惡啊！做人大個女啦，百年好合啦呢個。祝你白浪到心咁樣同子雲啊，白浪到心會，但係冇再長。咁大家姐，最同子雲咧永遠開開心心，呢個最緊要，我覺得。最緊要開心啫，大家。係咪咁啊？希望白頭到老啦，我哋見多啲面啊，食多啲飯就係咁啦。我開心今日見到你結婚，係咯，你係我最好嘅姊妹嚟嘅，你而家幸福快樂，努力經營呢段婚姻。老婆赵雨薇，如果你是一个孤单的饭碗，我就会为你煮牛肉饭，填补你的孤独。即使你只是一团冇离神气的面团，我都会令你再次膨胀，令你成为一个充满生气的面包，令你时刻都容光焕发。我好喜欢你，好爱你，从第一眼开始我就已经爱上了你。我是你的老公吴子云。希望你好好地生活啦，多謝。最緊要我哋開心得噶啦，最緊要健康快樂啦。我恳请在座的家人及朋友见证，我吴子云愿意以你赵雨薇为我合法妻子。我赵雨薇愿意以你吴子云为我合法丈夫。从今以后，当你喜乐，让我分享你的喜乐；当你忧伤，让我分担你的忧伤。在你健康或者病痛的时候支持你，与你在爱中共同成长。终生对你忠诚，直到永永远远。直到永永远远。